會尖峰來嘅。邊條係啊？黃色啊？2號線即係藍色啊？我睇唔到喎。最近呢個。係啦，如果咧對今日嘅決賽咧，總決賽咧係有12票入色邊區嘅話，必須能夠通過呢一場。邊度啊？第二隊喎，第二線喎。咁嘅淺藍色啊？我都唔知啊，點解會係淺藍色嘅？應該第二個嘢係咪超盛啊？我影唔到。喺尾段尾二嘅時候咧，已經係開始起鼓。